同埋佢好硬㗎個窿，佢係完全冇軟墊嘅。呢樣嘢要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。今日想講嘅係 Sony Linkbuds 好冇用啊！好，今日開箱咧 Sony Linkbuds 啊，點解會買呢個咁嘅藍牙耳機咧？因為咧我近來搞咧 Google Meet 咧網上掃描班咧，我成日戴住隻 AirPods 咧，好鬼痛啊隻耳仔。咁我試下話呢隻話戴咗又有通透感，又有個窿，咁我買翻嚟試下。咁反正買咗翻嚟啦，咁我戴咗2個禮拜，咁咧就可以做埋條開箱咧，俾大家參考嚟用。嗱，咁呢個 Sony Linkbuds 最主要嘅特點咧係得一個嘅啫，佢就係有個窿。同埋佢好硬㗎個窿，佢係完全冇軟墊㗎。呢樣嘢要好留意㗎，因為咧不嬲用嘅耳機咧一定係腍腍地戴落耳仔個舒服喎。所以第一個問題咧，究竟戴上去會唔會耳痛啦？咁咧佢就係咁樣戴嘅，擺上去攝住，佢攞上邊咧嗰隻塑膠翼仔咧就棘住你個耳骨。戴上去嗰個重點咧，就係佢係坐上喺個耳仔入邊，佢唔係塞住嘅，你係靠上邊嗰個翼仔愛嚟棘住。但係我戴咗佢2個禮拜嘅真實體驗咧，我帶嚟跑步嘅，咁就冇甩冇成嘅，只要你校啱上面嘅翼仔咧，就應該 OK 嘅。咁但係有一個問題咧，因為佢嗰個圓圈咧，佢係冇軟墊嘅，所以佢得一個 size 嘅啫。咁我男人戴咧就 OK， 你隻耳仔細咧係可能會耳痛，咁呢個係買大細嘅，因為你未買之前你冇戴過噶嘛，同埋戴完之後咧你要一段時間知適唔適應，所以其實我覺得你1500蚊買翻嚟係搏一搏嘅，咁但係我 so far OK 嘅，但我初頭戴嘅第1-2日咧我係有唔舒服嘅，後尾戴慣咗之後咧就有段時間係戴咗等於冇戴嘅，因為佢實際佢個最大嘅用途咧，佢俾你 work from home 一路戴住佢咧，因為佢有個窿㗎嘛，所以你完全可以聽到出邊嘅嘢。我跑步就好安全啦。咁只要你戴住嗰時咧，你個音量你唔好校到好大聲，咁就似耳邊有個人細細聲同你講嘢，然後你一直有聽到外邊嘅嘢，所以同時間你可以做譬如我直播啊，我戴住佢啊，我會容易啲好似普通講嘢咁樣，然後冇嗰個閉塞感，咁呢個係最重要。咁基本上咧，佢 Sony 話呢個機咧係防潑水嘅，咁我覺得我戴咗2個禮拜，汗跑步有汗冇事，少少落雨冇事，我覺得係生活嘅防水經已 OK， 就唔係成個跌落個水裏邊冇事嗰種，但係已經夠用㗎啦。然後咧，我又用咗佢愛嚟傾電話用，我覺得係好用嘅。而我問過對方同我傾偈嘅人咧，都非常清，所以你帶住佢愛嚟傾偈係冇雜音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聽歌咧就人聲好出，舒服嘅。但係因為中間有個窿，如果你聽 bass 強嘅話咧，佢就冇嘅，佢走晒嘅啲音。然而咧，佢有一個最大嘅缺點嘅，就係如果因為係完全冇隔音嘅情況，所以如果你搭車你想靜音，你唔想聽到出邊聲，你就想聽到有隔音嗰個系統咧，呢個係完全零嘅。擺翻入盒叉電嗰時咧，記住要啪一聲，咁 make sure 佢先至叉到電㗎。唔知有冇朋友咧，亦都有買咗個 Linkbuds嚟試咧？唔知你哋覺得好唔好用咧？請喺下邊留言嗰度討論下俾我知，好嘛 ？OK， 好，係咁 ，enjoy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studio.com，畫在點邊呢邊.com，拜拜。